命裏有時終須有，命裏無時莫強求啊！唔該，一拳，多謝。唔該唔該。吹乜嘢啊？啊！你真係好嘢嘅啫，連我姓崔都知道嘅。攞隻獎出嚟啦！你隻獎有條黑夫紋，認真配合你嘅嘴啊！多多老公都俾你吹死啦！菜點紅點綠，你識鬼睇相咩？睇囉柚啦！喂，你未俾錢㗎？我俾。錢啊！劇媽，你隻子宮都冇紋嘅，師傅要你出馬。係啊！星宿葉圖，你心術不正，居然敢偷掌門令牌，你犯咗門規第1997條，要剝手皮，逐出師門。肯認？我要上訴！上訴駁回，擊手。老魔，你已經逐出師門，仲敢翻嚟見我？閻王要你3更死，我老魔要你1更釘。掌門令牌喺邊啊？老魔，你兇殘暴戾，當你揾到令牌嘅時候，就係你嘅死期。慢慢走啊，落斷頭，馬路如虎口，交通規則要遵守，安全第一，活命相頭。老爺車嚟啦！停車喂！
晒啲燈油，哎呀慘啦慘啦！你班馬騮啊，亂衝亂撞，遲早撞瓜晒你哋！哎呀，好痛啊！哎呀！師叔公係你亂衝亂撞撞我哋啫嘛，仲話我哋啊！係啊！我做證人，係你醉酒危險駕駛。唔係酒，係肥仔水。你咁抄阿叔個牌？唔敢，師叔公倒瀉晒啲淨身水，掌門知道啊慘啦！慘咩啊？萬事由阿叔搞掂，仲唔快啲去做嘢？哦，快啲！鬼唔望你等陣咧撞到七彩啊！搞到要阿叔幫你執手尾，你啲準。師叔公啊，嗰度不准使人㗎！是半錢加半盡，活在現實裏。緊要有手心。哎呀，師奶啊！哎呀，準喎！哎呀，好彩冇事，飲翻啖酒。邊個打我？用錢師叔公整斷咗天師隻手，你有難啊！邊個衰仔咒我？唔係我！係啊！點解偏偏選中我？你個衰仔啊！忠臣流流咒我叔個萬呢個入晒你數。掌門到，走啊！我好驚啊！喂，有肥仔水定啦！奇怪，師兄早晨。轉成啊，少有啊！師叔公，我頂唔順啦。哎呀，我以為你轉咗成，又飲到肥哩肥咧。師兄啊，我冇飲酒啊，冇飲。哎呀，搞到天師咁樣，哎呀，罪過，又衰咗啦。最衰係你！哎呀，你正一濟公託世啊，為師不專，教壞徒孫，道門不行咯！哎呀，咁呢鑊又點受啊？我限你1個月之內，化緣重修天師像。重修天師像？仲有啊！你要揾個庚辰年8月15亥時出世嘅童子翻嚟開光。師兄啊，求其揾個道士仔得啦啩？得我仲使你教咩？仲唔快啲去？記住啊，要童子啊！知道啦，即係青頭仔啊嘛！唉，遲半成加半醉，活在受難裏。最衰係啲肥仔水。哎呀，你仲飲酒？去啊！時辰到啦，呢次我冇咁笨咯。阿婆報到。唉，咁耐㗎，洗面刷牙，又要安尿啊嘛。你真係懶人多屎尿。咦，成身瓜做乜嘢啊？快啲入去。阿婆啊，今日15啊，休息翻就得啩。唉，休咩息啊？入去。 15都冇得休息。攞到令牌你就做新掌門㗎啦。